前深水埗配水庫，位於深水埗嘅主教山，係一座見證供水系統嘅歷史建築。配水庫嘅建築風格獨特，融合咗精美嘅花崗石柱、紅磚拱券嘅美學，令人驚嘆。呢啲排列整齊嘅花崗石柱，唔單止提供支撐，為呢座配水庫加咗一份莊嚴感。紅磚拱券以歐陸工藝，加上模仿羅馬特色嘅建築，展現出濃厚嘅古典風格。拱形天花由108條花崗石柱支撐，造成壯觀嘅視覺效果，巧妙又好靚。喺呢度，嚟睇嘅人可以體驗到唔同建築材料同形狀嘅融合，突出建築藝術嘅魅力。前深水埗配水庫係香港營造出莊嚴嘅羅馬風格建築，具有重要嘅歷史同文化價值。作為珍貴嘅文化遺產，呢座特色建築將會繼續喺香港嘅歷史裏面發光發熱。